但係點解你會見到嘅咧？哇！我笠佢少少嘅啫喎，所以就肥啦。肥我唔中意。我諗住撩你嘅就老闆，我咪夾你後邊㗎。死去後邊。有3隻款㗎喎，原來佢睇隻毛毛版㗎喎。毛毛版你唔係夾過俾我啦咩？有咩？有啊。冇。粉紅色我有㗎。有粉紅色唔係毛毛版。唔好咁堅持啊！你好頂啊喂！出嚟啦！哇！又慢又刁，咁走啦。啊，走。辛苦。太難。夾糊接夾埋慘。唔到啊，唔夠厚啊，係唔係貼唔貼嘅問題啊？會唔會夾咗個板？黐住個板嘅？唔會啦，你一定要撩咗埋先。哎呀，撈唔到個頭，即係要坐後啲。撈過嚟呢邊喎，撈到過嚟埋啲咁。抽起。哎呀，冧咗落呀！唉，反佢唔到啊，夾到個頭啊！佢分兩隻色，一個黑，紅粉紅色都分2隻啦。分3隻啊，藍紫紅啊，粉紅色係。哎呀，死我啦！帶佢埋嚟，帶佢埋嚟。我頭先爭啲到衝出好快出咗，我反咗後邊車頭先咁樣。唔知啊，你夾我夾，所以我唔知道嗰個粗。哎呀，慢咗啲冇回收。夾起，夾起。係啦，早知應該擋咗先。冇放啦！咩玩法啦喂？哎呦我的媽！一係就擋唔晒喎，有啲奇怪喎，我擋唔晒喎。呢個咁嘅陣，搏下色問題。係咪？真係試試。
夾糊，接接夾埋夾埋，慘慘。可能一隻爪邊夠啫。唔夠密嘅黑色，唉。唔係，隻粉紅色喐咗啊！哎呀，點都有個波頂住咗我㗎！好急！哎呦我的媽！點解會係咁嘅喂？唔係嚟，係好劇嘅喂，個口號係。實走，實走，嚟！兩隻都有嘅，係啊，但黑色嗰個靚啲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跌咩都算啦嘛。又冇鬧到個波，冇鬧到個波，實走，實走，你反呢邊啊喂，好冇？唔好反嗰邊啦，隻啊隻啊，係啊，掃晒還掃，唔係我要咩色我都要，橫掂都係俾人捉。實走。我哋已經諗到個腦咧，就係諗埋啲偏方嘅。哦，邊有偏方啊？咁我我幾多先要諗啊，做？我開咗道門就攞走嘛，之後就話我哋要攞晒佢。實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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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實走。我跌到佢條尾我都好啊。頂一頂佢。係啊，彈咗佢出嚟啊！而家就係彈唔到啊。最慘就係。哎呀，隻粉紅色線，叫我換，誒唔同 number 嘅喎。你夾俾我唔知。實嘅，實嘅。佢幾時先實啊？好似後咗少少，係嘛？西咗埋嚟，掉走咗佢啦！係啊，我押韻字啫嘛，我驚佢都咁樣頂唔到啊！仲衰咗啲添啊，反而個寶夾去咗邊啊喂！我唔使還啊嘛，補完我出，我仲可以播第二隻啊！邊有秘訣嘅啫？俾錢擺落去。秘訣就請俾錢。俾錢。9點24，有埋啦，又頂咗我走添，後得滯，都差唔多啫，即係玩法唔同，嗰個我會易搏啲，呢個難搏啲咁解啫。搏寶價。爆出咗嚟先啊！夾
夾糊夾糊，接接夾埋夾埋，慘慘。帶一步都好啊，直上直落。人哋爭啲，你爭好遠喎！人哋大佬，我都想我自己爭啲。我心諗你爭啲，你爭好遠喎！人哋爭啲，我反唔到。反唔晒啦！點解啊？好攰啫！講夾，我諗做夾我都想響補俾我先得㗎。但係如果你補夾頂白唔知喎，可能分分鐘係我頭先嗰下有機會嘅，冇人知啊！呢啲真係。哦，我哋嗰度隔離都好攰，我哋都好攰。出嚟未啊？爭我車。拍片係有啲震。到拉屎，第一個。咁我今次唔俾我都冇辦法㗎。哇！啱啱好喎，第二隻好夾，我唔止喎，400蚊喎。今集嘅抽獎問題咧就係、究竟我哋去咗邊度夾呢個暴力熊嘅公仔呢？記得訂閱加分享。
多謝你哋嘅支持。如果小紅頻道令到你有愉快感，亦都想支持下我哋呢個小紅頻道嘅，就撳下 Super Fans 掣支持啦。多謝，下次見。